陰公啊！點解徐南子校長冇得留低啊？有人話咧係同李克強到訪有關嘅，咁副總你應該出嚟撐佢噶。當日佢坐喺中間咁威風，家陣冇理由見死不救噶。你起碼都要揾人大釋法啦，幫我平反啦。關人大釋法咩事啫？扯咁菲傭案啊，又關人大咩事先得？今次係接待國家領導人出事噶嘛，仲唔係特區與中央關係？喂，有人話咧，因為徐校長太過同情學生，譴責警方，所以先冇得留低啫噃。同情學生咁咪即係趙子陽咯，更加唔可以俾佢走啦，起碼要將佢軟禁喺港大條後樓梯度三五七年啦。有人話咧係徐校長民望太低，所以冇得留低。但係林局長照樣升官，咁徐校長應該做校監咯。喂，但係校監一向特首做嘅噃，咁咪啱咯，民望一樣咁低。再有領導嚟嘅話咧，真係要 call 齊咁多間大學校長，抽下生死簽，睇究竟今次到邊個啊！個人心裏邊咧非常之興奮，好高興。就是被聘任为下一届的香港大学的校长。谁来造这天与地？谁定俗世是和非？我是很有信心，是领导这所作为世界一流的学府。谁让我身于这地？反对及此得力。谁让我接受危机？怎可记起？是警方不会进去去咩嘅，吓，即系临面去拉人去或者去咩嘅。咁啊，除非咧系应校方嘅邀请。嗱，领导人去到学校嗰度咧，提供呢个保安啊、安全啊，完全系校方责任。警方处理嘅手法啊，同埋喺学校嗰个咁多警察出现，突然之间我都系深表。差異嘅。他伸出上帝手臂，是對或錯不理。誰又會提我這般人生樂與悲？我決定咗放棄研究呢方面而進行呢個嘅校長嘅職位咧，係個好艱巨嘅問題嚟嘅，好艱巨一個決定嚟嘅。我覺得十年咧係一個非常長嘅時間，咁就一個教育機構、其他機構都係需要一個更新嘅。誰又會心中顧忌？誰又會説話投機？生仿似死，真假也就像做戲。當我收到通知嘅時間咧，好坦白嚟講，我自己好有好大嘅傷感，亦都沉重。做到天边一只眼，唔愿占梯间变监犯，能做到天天都企硬，唔愿见货室定鸡蛋，无谓在身处夹心斗争多恐怖，急急告别有运客。哇！呢几日宣布咗辞职，成个人都开心晒，日日都唱下谭校长嗰啲歌，真系。人做校長，我做校長，譚校長啊，真係做得成功嘅。咧，佢成日都鬧嗰啲樂壇新丁㗎。但係有冇學生噓佢嘅喎？佢夠成日請人食嘢啦。又冇人咧話佢政治獻媚嘅喎。所以咧，我就要向譚校長學習啦。喺啲學生未叫可恥收皮落台之前，譚校長已經宣布我唔再上台領獎啦。呢啲咪先見之明啦。嗱，你問我撐唔撐啲學生嗱？我讀遺傳嘅嗰啲學生，一定係遺傳咗佢大師兄阿孫中山嗰啲革命顛覆思想，硬係要顛覆一下先至安樂噶嘛。我撐唔撐啲學生？我讀遺傳噶嘛，我都話啦，要有出有入先至好噶嘛。你封曬啲路，有出冇入，入得唔出得，咁啊梗係唔好啦。其實講到做校長，我都算打好呢份工噶啦，錢我又籌到，排名我又谷到，連副總理我都請到，你咧？連辛亥革命100周年啊，示範埋個校長
俾人哋革命師生格到，我都做埋啦，係咪真係最佳校長咧？哎呀，哇！我大成總司令已經嚟到泰國拍外景，遇到大水做紅色旅遊示警，唔走得，冇所謂啦，咪當苦中作樂啦。你咧就當呢度咧係水鄉威尼斯，你咧嗰度啲水上飛機嚟嘅啊，酒店一推出海咧就係海灘，游水啊只一撇啦。但係我中意潛水喎，潛水捉海鮮啊嘛。家陣咧最啱捉嗰種魚咧就係300多隻長、600多公斤重嗰啲。大鱷魚啊，曼谷走失咗幾十條鱷魚啊！哎呀，刺激咧～我就最佩服阿英六噶啦，當機立斷，即刻放曼谷市民5日長假期，有咩好？梗係好啦，啲人個個翻曬鄉下，咁咪冇人鬧佢咯。喂，啲人話拍唔拍紅衫軍、黃衫軍喺度玩嘢？點會啊？而家仲分咩紅衫、黃衫啊？個個都唔著衫啦！啊，好多人喺度唱阿英六啊，話佢啲紅顏禍水，一上台咧就有水災啦。誒咧咧，呢啲人咧講嘢就冇唔科學化嘅。佢唔係禍水，佢係靚女。哎呀，估唔到辛亥革命100周年，我竟然成為第一個領袖，俾人哋革咗條命，翁落台。嚇，我以為嗰個茉莉花革命十歲，哎呀，自己嗰個政權原來豆腐花咁鬼死脆。你有冇睇 YouTube 啊？嗰一班啊，正一暴民嚟嘅，我假假地都係個戰俘啊嘛！唉，我一世人咧，又搽口唇膏，又搽胭脂，著到靚靚咁扮個靚樣，而家就成個死樣咁樣俾人啊！仲當我成劈豬肉咁，塌喺個豬肉鋪嗰度，任人哋瞻仰為榮喎。係，都俾翻件衫我著啊！咪人哋以為我係露體狂添啊！以嚟咧，外佣喺香港申請居留權嘅宗數咧就係比較係少嘅，一個月一宗到啦嚇。咁但係呢幾日因為個打官司咧，又啲市民又關注咗，或者係有關外佣關注咗咧，個數字又有少有輕微上，都有啲上升嘅。琴日一日咧有20宗。We hope that the government will you know will stop its scaremongering statements.其實今日林法官咧就係充分確認咗入境處長行使佢嘅行政酌情權為香港看門口嘅能力，所以法官先至係將嗰件案咧係發還俾入境處處理啦，亦都話俾佢哋聽，你唔需要暫緩執行我嘅命令嘅。看世間成敗轉眼就過。其實咧，其他嘅外佣，如果佢覺得自己嘅環境同勝訴嗰個差唔多咧，佢我諗佢哋會去申請。泰國的曼谷落幾日雨，全是大水浸，咁都變咗國際新聞。點解呢？因為曼谷近20年城市建設速度太快咧。仲記唔記得李小龍嗰套《唐山大兄》，或者阿張徹導演嗰套《狄龍姜大衛》做嘅拳擊咧？80年代之前，曼谷仲好似50年代新界嘅元朗洪水橋嘅民居嘅樓房，得個3-4層，仲係木搭嘅添。嗰陣時啲佛像啊、金廟啊咁，仲高過啲樓，空間寬敞兼空氣乾淨，道路啊暢通無阻，而且個天仲係藍色嘅。
點知咧，大約係80年代尾開始咧，即係曼谷就商業化，同香港一樣拆遷舊屋，起曬玻璃幕牆嘅高層大廈。由於曼谷嘅地基係好淺，冇辦法起地鐵，於是就建造城市高架鐵路，同時農村人口又遷入曼谷，一時就交通擠塞。喺曼谷揸過車都怕怕，因為等一陣紅燈轉燈可以等成5分鐘嘅。今日嘅曼谷咁嘅狀況係咪熟口熟面呢？冇錯啦，中國北京同埋深圳咪又一樣。嗱，呢都係第三世界首都城市高速發展啊，犯落嘅通病。一味想超英趕美，以為120層鬥高嘅摩天大廈，即係代表緊當家作主、傲視同群。加埋股票市場啊、金融中心啊、甲級寫字樓啊咁，總之紐約、東京有乜佢要有。只可惜，只係追求到地面見到嗰一陣。就唔理地底睇唔到嗰一層，太過有漫長嘅雨季，曼谷城市建設咁有冇諗過地底排水系統嘅問題呢？地處低洼地帶，可唔可以有咁密集嘅人口呢？連續幾個星期大雨，又點樣疏導啲雨水同埋平時已經好擠塞嘅交通呢？好似冇乜點諗到喎。所以無論表面幾威幾咁硬件啊，係齊全模仿曬西方嘅現代化都市。在關鍵時候，有兩個英文字，一個就叫做現代化 modernization， 是指物質硬件的更新；另一個就叫做 modernity， 現代性。落大雨的時候，見不見到水浸，同埋啲人會不會變船民呢？就是呢個分別。如果不是，無論呢些城市起到幾威水都好，始終都是第三世界。大师，呢啲系咪宿命嚟噶？改变唔到嘅？点解每次记者问嘢嘅时候，我就自己夹自己夹夹答得旧咁嘅？点解啊？揾阿周汉一次过帮你爆晒啲嘢出嚟，冇晒秘密，以后仲点会自己夹夹呢？噏周汉又屈又噏，清除绯闻同缺失，一次过就得。赠多你一句，仲唔怕再俾人屈添？吓、啊？问点睇六四？点答得好啦？真系好唔自在噶。Sorry 啊，我当时喺夏威夷啊，我都系睇 CNN 噶咋。唔使惊，戴翻口罩啊。佢读有 I don't know 隔音科技，有校锁住口部，一戴咗就讲乜都听唔到。I don't know 而家仲有夜裝添，就算發開口夢，人哋都聽唔到，立即試戴啊！嗰日咧送咗份外賣去間大學度喎，多咗5毫子喎。你咁老實，好，我想將間大學全部俾曬你。已經講咗啦，連埋班大學生同舊生添。咪玩啦，阿爸！有啲嘢有时真係好到你唔信，好似港大校长咁啊，又要四围揾啊！医管局提议豁免海外医生考执业试嚟公立医院行医，莫非个试嘅合格率太低？咁都得，当年会考合格率够低啦，点解教育局唔将个考试都豁免咗佢呢？其实只要参加我哋医学天王补习班嘅话，贴题咁准，你一定花时嘅。今年出咩题目啊？好简单啫，动作题。接 B B 啊！哎呀，好彩接到啫。恭喜你啊，花时咗啊！咁罕见嘅意外你都处理到，我一定要上报通知卫生署。医管局咧曾经谂过咧，将豁免医生考试嘅权利咧，由医委会交俾卫生署处理吧。哦，咁即系将专业资格由团体交翻俾政府啊？咁系咪可以将咧大律师工嘅执业资格咧，由大律师工会交翻俾律政司搞掂？我宣布咧，大陆嘅四大护法唔使考试。自动成为本港的大律师，那些为外佣打官司的大状全部剥夺大律师的资格。听你讲说话就知道有病了，何解不看医生呢？公立医院的排期和我们的普选一样，越推越迟，我排到去2017了。华茂集团主席龚如心逝世，小甜甜的华茂集团主席龚如心病逝，终年70岁。
That person is Chan Chun Chu. Our client is the sole beneficiary under her last will. 担唔担心被控告你伪造文件啊？唔担心嘅，一路小流程。我觉得啦，好似我后边嗰张嘢，天地有正气啊！司法都唔系搞信心嘅，搞事实嘅啫。谁人无得到一切的渴求？谁人无功于心计的理由？平凡人生，天真过后要怎么走？如何从委曲中再相信人？谁无狂想？时光必须删照，留下我。快乐是抱着是那是至死不渝朋友，决裂是你为何以为再拖一回还有时候？对方向法庭申请攞批准书，呢一个申请系拒绝咗。拒绝咗之后咧，就呢个上诉系完噶啦。一个人就正大光明啲做嘢比较好啲，唔系自己嘅就唔系自己。如果唔系呢，我迟咗都会有报应。台下犯妇人太后何故击鼓啊？天朝外交部已经讲咗啦，卡达菲都唔系我哋中国人嘅朋友，同你非亲非故，你吓乜鬼啊？宦官不得干政啊，小猴子。对唔住，对唔住。2002年嘅时候咧，我哋嘅江主席访问利比亚，曾经话过咧，卡达菲咧系亲密朋友嘛。点解而家咁快绝交啊？一定系见到卡达菲嘅遗容实在太难看，想唔认佢啦。再加上个遗体咧，任人免费参观喺个冻肉库个树啊。小豪子啊，你可唔可以帮埃及密室定一个陵墓啊？哦，太后你都开始担心自己啦。可惜啊，全国嘅水晶棺木只得一副，仲已经俾人用紧添。卡达菲今次嘅死完全系俾古龙小说所累啊！又关古龙事？卡达菲本来咧想逃亡海外啊嘛，点知佢个仔话最危险嘅地方先系最安全，佢咪留喺自己嘅家乡咯，结果咪俾人捉鬼咗。奴才谂起古龙另一句说话：你最好嘅朋友亦都系你最大嘅敌人啊！今次有份出兵咧炸佢嗰个英国啊，之前咪就系同佢揽头揽颈嘅咯。我要向法庭啊申请全国禁制令，电视唔准再播卡达菲嘅死亡片段。点解？太后，我怕咧天朝嘅子民咧会受到错误嘅启示啊，以为真系人民万岁，独裁灭亡啊！啱咩？你攞过嚟啦！吓，咁先至啱啊嘛！调转先啱啊！哎呀，其实奴才一向都觉得天朝政通人和噶嘛，何来会有独裁者先得噶？其实咧，天朝嘅独裁者咁安心咧，就系佢用咗咧怪兽家长作为指导思想啊！愿闻其详啊！不要让孩子输在起跑线上，亦不要让异见人士站在起跑线上，连跑鞋都冇机会俾你着，就拉咗你啦！茉莉花革命。播种都冇得俾你放，我睇你点推翻我。难怪天朝唔肯认卡达菲做朋友啦，因为个独裁水平实在相差太远啦，冇 friend 做啦。医管局提议豁免海外医生考执业试嚟公立医院行医，莫非个试嘅合格率太低？吓、啊，咁都得啊？咁点解嗰阵时会考合格率低，教育局唔将个试豁免咗咧？其实只要参加我哋医学天王补习班嘅话，我哋贴题咁准，你一定 pass 嘅。今年考咩题目啊？我哋今年考动作题啊 ！B B 啊 ，B B 啊，哎呀，好在你接 B B， 哎呀，咁样啊嘛。唔使擔心啦，參加我哋醫學天王補習班，貼題一定準，爆黑時，爆黑時，一定準啊，爆黑時啊！係唔知大陸邊個地區啲方言嗰個準？今日考咩題目咧嚇？動作題啊，貼 B B。哎呦，哎呦，你真多。天朝咧，獨裁者咁安心咧，因為佢用咗怪獸家長嘅思維方式啊。何為怪獸思維呢？不要讓孩子輸在起跑線上，即係不要讓異見人士站在起跑線上，連跑鞋都冇機會俾你著，就拉鬼咗你啦！茉莉花革命，總都冇個波，冇得俾你報啊！點樣推翻我啊？